哇！喺正嘅淘金地鐵口出嚟，居然有間咁靚嘅園林餐廳㗎喎。重點喺呢度食餐2到3人嘅鑊氣啫菜，100蚊都唔使啊！呢啲菜系同埋呢個環境同埋價位，直接可以秒殺晒廣州所有年齡層次嘅女士。佢呢度好神奇㗎，室外咧有得飲咖啡，跟住嗰度有吧台，夜晚黑可以飲酒。跟住室外咧就有好多唔同人數嘅包廂，有呢種好似房車咁款嘅。亦都有呢種咧好復古、好庭院 feel 嘅。哇！呢度仲有個空中花園啊，好靚啊！喺呢個抬頭望出去就係地鐵口，旺中帶靜嘅花園餐廳食餐飯，你簡直就係覺得心曠神怡啊！喂，齋呢度啲環境啊，你就覺得唔止99蚊啦。團購套餐千層五花肉同埋菜花豬頸肉係2選1嘅，鑊氣好足啊！雖然係豬肉，但係肥而不膩。五花嘅呢個蝦醬味超濃啊！芥蘭同生菜咧係2選1嘅，盲選都好食啊！最後仲有一個吊龍牛肉湯，真材實料啦，真係都係超開胃餸飯，而且份量好足，3個人食綽綽有餘。套餐居然仲有2杯吧台特調嘅嘢飲，4選2。佢哋嘅室內酒館都好有格調嘅，夜晚都可以過嚟打卡。嚟緊各種聚會聚餐又多一個寶藏嘅選擇啦！快啲團訂嘅套餐，準備假期肯定用得上喎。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